Hello，我依家咧就喺呢個高景呢個樓盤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啦，呢個會所嚟嘅，呢個會所泳池啊，好似健身房啊、圖書館啊。咁到時候咧都會交俾我哋業主係使用嘅。咁可以睇到係咪有一個綠島香山中山綠島香山一個 feel 咧？係啦。咁我依家直接去睇呢個板間啦。佢係啦，佢依家係現樓嚟嘅喎。依家賣緊係現樓嚟嘅大社區啊，環境比較好，因為佢係新型嘅一個建設啊嘛，所以對比之前部建嘅一啲樓盤嘅話，區別係好大嘅，區別好大嘅。咁如果係想考慮我哋惠州啊，考慮養老嘅情況下咧，可以考慮下，即係可以睇下呢個樓盤嚇，一定唔好錯過。而且嘅話咧，佢哋依家目前有活動嚇，送一嚿菜地，送一塊菜地俾你。先睇戶型啦，咁戶型嘅話咧，都係有啲缺點㗎嚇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我哋而家睇緊呢個係80零方嘅，咁佢廚房啊好細喎，咁最多係企2個人嘅，企多一個人都唔得。係啦，呢個係最細則嘅一個單位啊。咁我依家板間嘅話咧，喺呢邊，唔係喺嗰個樓上邊啦。所以話，不過佢一樣都係望緊花園嘅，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嗱，咁佢房間好簡單啦，普普通通，好似呢個長輩間同埋咧呢個主人房，就空間比較大嘅。咁呢個單位嘅缺點係咩咧？就係呢度啦，呢個兒童房，講真啦，太細啦，真係太細啦，只能夠做書房嚇。所以我哋可以當佢係一個2房嚟住嚟用噶。但係隔離嗰個戶型就好啲喎，隔離戶型就好好多啦。嗱，我哋睇下100方呢個，100方呢個，你睇下呢個廚房呢個島台就舒服啦，係咪煮好餸直接推過嚟食？咁佢開間成4米喎，客廳開間成4米，一樣係望花園嘅，一樣望花園嘅。佢嘅呢一個長輩間都比較大，採光係唔錯嘅嚇，採光非常唔錯嘅。第3房啊，呢度係主人房啦，呢度係兒童房。咁兒童房比較細嚇，但係咧比啱先嗰個大好多，真係大好多。嗱，咁兒童房咁主人房係套間嚟嘅，好似廁所啊、衣帽間全部都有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去睇呢個最大面積嘅，咁最大面積係4房，睇咗你就知啦。佢4房咧有2個房間，講真啊就係好細嘅嚇，比較逼。但係佢客廳就比較舒服啦，更加大啲，就犧牲咗佢哋2個房間呢啲空間咁啊。佢呢個設計又即係我個人覺得係唔係幾好睇，廚房有啲細，跟住客廳就大啦，客廳比較大嘅，4米零，差唔多5米咁，樣佢都係。跟住我哋入嚟呢個長輩間做到一個衣櫃喎，唔係做咗個衣櫃，2個衛生間嘅。咁呢度有2個房間啦，咁呢個房間嘅話咧就比較大，但係呢個咧就細啦，淨係可以做書房啊，個人覺得做書房或者做雜物房都得。咁呢度咧同啱先嗰個一樣，有衣櫃、衣帽間，跟住都係一扇望花園嘅，一扇望緊花園嘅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就去睇呢個菜地啦。咁如果係諗住喺惠州呢邊買樓退休嘅，呢度係比較抵玩嚇，比較抵玩，因為佢價格嚟講係相對比其他樓盤平好多，而且周邊嘅環境比較好嚇，唔似話嗰啲一打開窗啊，一望全部都係咩啊？全部都係城中村係嘛？村屋嗰啲，呢度景觀就舒服好多。嗱，呢度我哋發展商做緊嘅一個送嘅菜地，大家可以睇到就係有一嚿嚿咁大啦，大概係3、4個方咁啦，3、4個方啦。平時我哋可以種啲蔬菜啊，係嘛？認為種啲蔬菜啊，係啦。佢依家目前嘅話咧賣緊，啱先知有冇講？冇買緊係話咧係
5000零蚊係無批嘅，咁加1000蚊就大裝修啦，係現樓嚇，一定係現樓，唔係樓花。樓花嘅話咧，我都唔建議大家去買，係啦。如果感興趣嘅話，記住 WhatsApp 我喎，記住 WhatsApp call 我啦。咁我哋下期再影一啲比較靚啲嘅樓盤俾大家睇下，拜拜。